燒埋啲蒜頭啦，而家呢嚿肉好澎湃啊！哇，對蛋，搞笑話佢哋喺度拍賣緊，呢間嘢好似澳牛咁樣。哇，好勁啊 Hello， 我係 Tracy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而家係1點半，我哋去食鰻魚，好出名嘅豐川鰻魚。夜晚會去食一間叫做做聲師地嘅酒館咯，佢似韓國啲酒屋咁樣啦。突然之間就到咗啦，喺呢度。而家係1點50分，好多位啊！不過佢都叫我哋等一陣。哇！已經準備好啦，好熱啊！呢個炭。今次係我第2次嚟呢間餐廳，2次都覺得好好食。我中意呢一種鹽烤嘅煮法，就咁包菜食，原汁原味，同日式嗰種用醬汁烤嘅煮法完全唔同，值得一試。餐廳有2層，都算多位，嚟到咧都唔使落單噶啦，佢哋會直接幫你按人頭數去準備鰻魚。店員烤鰻魚好熟手，好快烤完就幫我哋拎走嗰個好熱嘅炭爐。環境唔算係咩靚裝修，不過都整齊乾淨。除翻開1人37,000 won，唔使200蚊港紙，咁大條鰻魚嚟講都幾抵食。大醬泡菜湯，跟住有呢個米餅咁樣咯，好吸引啊！呢間餐廳嘅嘢食咧喺味道方面就普通啲，冇話特別好食，同埋佢辣嘅嘢食咧都真係幾辣。服務正常，喺一開始大位有少少混亂，落單咧主要都係用個 tablet， 好簡單。雖然講到呢度好似好一般咁，但係我覺得呢間餐廳咧主要係食個氣氛嘅，成間餐廳咧打造到好似韓國古裝劇入邊夜晚飲酒嘅酒館環境咁樣，好有 feel。食下飯咧，仲突然間會有啲拍賣活動同埋遊戲玩，係一個唔錯嘅體驗。搞笑話佢哋喺度拍賣緊支米酒啊！頭先係咁升，你睇出邊咧起晒紅，完咗。同埋咧，佢開到凌晨2點幾，所以大家不妨食完正餐行下街之後，先至再過嚟呢度 chill 下。我哋唔算食咗好多嘢，不過都有飲酒，埋單87,000 won， 1人先70幾蚊，都幾平。我哋去聖水 Olympian 嗰度，係啊，好似有成2個幾鐘啊2個鐘咯。而家1個半鐘，我 cut 咗1個半鐘嚟。都好，食早餐。好啊，好啊，都好啊。係早晨，勁眼瞓嘅早晨。便利車嚟，聖水站，你要去4號出口嘅 Olympian C。呢間聖水 Olympian 好大，分咗3層，地下有間 cafe， 有少少位可以坐下。呢度仲會 display 一啲推介同埋 crossover 嘅產品。我去嗰陣就推緊一系列同 Harry Potter 聯成嘅嘢。地下呢一層呢，仲有一個零食區，2樓呢係化妝品區，仲有一個 K-pop station 同埋男士專區。3樓呢就係護膚品區，仲有賣 supplement， 同埋重點呢係佢有一個頭髮用品區，會放好多直髮夾、曲髮夾喺度俾大家試用。我都玩咗一陣，開心。每一層都有收銀嘅。2樓呢度呢有埋自助付款機，不過如果大家用 Wow Pass 入邊嘅 Olympian Coupon 嘅話呢，就記得一定要排翻 counter 嗰條隊先用到啦。唔知咩係 Wow Pass 嘅朋友呢，可以睇翻我右上角嘅呢一條片。頭先呢夾咗個頭喎喺嗰度，佢連個音都夾到，係嗰啲夾公仔麵頭嘅夾。我哋頭先落咗地鐵站擺嘢入 locker， 極困難啊！整咗好耐，因為嗰個 T Locker app 咧入嘅。而家可以輕鬆去行街。本身諗住食一個蜆嘅刀削麵，但係好多人等咯，要等37分鐘，所以我哋而家放棄咗，就去食薯仔湯。薯仔湯都要等，希望好食。耶！好肚餓啦，已經其實。我哋嚟食呢一間薯仔排骨湯，佢叫我哋去佢嘅分店嘅2樓啊，別館要齊人先可以入㗎。
同一間啊，分店，要搭 lift 再上。哇，好大啊呢度！噔，個樣好大份啊！你睇下，呢個係三人份，佢唔俾我哋嗌二人份啊！本身我哋自己 order 咗二人份。呢個係細嚿啲嘅肉，呢嚿肉好澎湃啊！呢嚿肉好大嚿，你睇係啊，好似成個塔咁樣。呢個肉好腍啊！好味，薯仔都好味，味係話好入味，不過好腍，好誇張啊！好大嚿肉啊，真係點食啊？呢個薯仔排骨湯咧，聞落好香，少少辣，好啱冬天食。入邊咧唔算係有好多薯仔，但係啲排骨咧就好大嚿。如果要食得乾淨嘅話咧，都會食得幾攰。小菜方面都唔錯，個青瓜仔都幾清甜，同埋佢個洋葱汁咧都幾特別。食晒啲肉之後咧，可以再加飯啦、麵啦，或者酥姐比。酥姐比即係乜嘢啊？面皮，一個鄙視嘅樣答我。個酥姐比啊，有啲厚嘅。如果薄啲會更加好食咯，我覺得。雖然咧已經開咗分店喺隔離啦，但係佢都仲係 keep 住有好多人排隊，所以啲姨姨執台啊落單都係勁快手。佢環境都正常啦，比起一般韓國餐廳嚟講咧，算係逼少少，有啲似香港嘅餐廳咁。價錢方面咧，我哋埋單咧係85,000 won，一人咧係70蚊左右，抵食。你食呢個雪糕啊！睇下先，有咩味啊？Nutty peanut butter。好靚啊！呢間鋪頭。你嗰個係咩味啊？你呢個 chocolate swing，呢個係 lemon 味啊！都買咗個減價袋啊，紫色好平啊！去咗 Sand Oil 同埋去咗 Rockfish。哇！樓下有香水，好大間啊！打開啊！佢係入邊有個鎖㗎，好得意啊，好方便啊！啊，都係嗰隻質地咯，係都會分錢，但係佢個壽司嘛。一個化妝品樓下有呢個香水鋪啊，有香水、香膏同埋 hand cream。呢間 cafe 好靚，食物就正常，普普通通。如果咁啱行完下邊間鋪頭想休息嘅話，上嚟坐下都唔錯。買呢一個布丁糕或者係果凍咧都會送嘅，好靚啊！哇，佢仲有個蓋喎，好優秀啊！而家之前嗰個唔係咁噶，好靚啊！晶瑩剔透，哇，好優秀啊！佢有個蓋真係開心啊！佢嚟咗呢間食烤貝喺聖水洞㗎，超級香啊！我哋最後等10張台，等咗1個鐘咯。跟住我哋分開咗2張台，因為呢度1張台最多只可以坐4個人。我哋嗌咗2人份嘅海鮮啦，同埋1人份嘅一個湯咯。佢話可以咁樣 mix， 跟住呢度係冇得加飯嘅，但係可以加麵，可以加蜆嘅麵咯。佢話係少少辣嘅，可能一陣間食完再睇下加唔加。同埋呢個仲喐緊㗎，可以啊，可以加蜆咯。佢話。OK。
Spoiling cake of bikini. Unik. This cream happen on the same too. Long time. 佢英文好好啊，我覺得以呢個叔叔年紀講得好好啊。仲有鮑魚啊，開心啊，有2隻啊！哇，睇 Christy 大廚表演，哇，好勁啊！幫我哋料理啊，嗰啲都跟住甜嘅飯。應該係啊，嗰人係劉大廚嘅老婆。見笑。呢間烤貝係喺聖水洞入面嘅，距離聖水站咧有少少遠。今餐咧雖然排咗1個鐘先入到啊，但係我哋都食得超滿意。佢咧係用炭火石頭咁去烤啲海鮮，超級無敵香啊！喺出邊等位嗰陣咧都幾肚餓。佢成個 set 咧已經包晒各款海鮮啦，有鮑魚、螺、扇貝、各種嘅蜆等等，全部咧都好鮮甜，勁新鮮，超級好食。食物份量咧都係按照人頭咁樣落單嘅。呢度嘅店員咧一開始會幫你烤啦，之後就會好仔細咁教你點樣烤。中間咧佢哋得閒嗰陣都會過嚟幫手，服務一流。餐廳嘅地下咧鋪滿咗石頭，有啲似石春路，牆上邊都有好多簽名，成間餐廳咧感覺好 local。價錢方面，我覺得以呢一個海鮮質素嚟講咧係超抵食。我哋6個人埋單咧係182000 won啦，即係一人160蚊左右，而且份量係超夠，食到好飽。呢一餐係我今次首爾 trip 入邊最滿足嘅一餐啊！呢間西餐廳咧位於延南洞，餐廳分咗2層，下層先有大台，所以我哋咧就落咗下層坐啦。呢度嘅食物咧不過不失，冇特別驚喜。不過呢度好靚咧就真嘅，同埋咧佢唔似其他延南洞嘅 cafe，一嚟就有位，唔使點排隊。埋單咧141500 won啦，一人120蚊左右，唔算係貴。不過差唔多嘅價錢咧，我會推介大家去另一間延南洞嘅西餐廳。我上年有另一條首爾 vlog 介紹過佢。嚟咗剪頭髮啊 Hello。而家喺度噴緊打底嗰啲嘢咯，跟住一陣佢就幫我染，今日完全滿晒人啦，但係都係等咗可能5分鐘就已經坐低低，即係啱啱揀咗顏色同埋諗住染淺啲。好好，佢真係幫我整晒呢啲，佢整到我塊面，有冇整到耳底？同大家介紹埋最後呢一間餐廳啦，呢間明洞餃子咧係好出名嘅，連續好多年都拎咗米芝蓮推介。佢喺明洞入邊咧有好多分店，當日咧我哋都轉咗2間先揾到位，同埋佢一定要齊人咧先俾你入去嘅。呢度咧超級大間啦，頭先呢間嘢好似澳牛咁樣，喺門口咧排完隊咧，佢即刻就拎個 menu 啦，得4樣嘢揀嘅啫，跟住有一個蘇歐喎，得翻3樣啦，跟住就叫你而家揀，而家 order。跟住而家 pay， 跟住就即刻俾完錢咧，佢就帶你去張，即係叫你去嗰張台嗰度咁樣咯。成件事超級無敵快。menu 上邊咧得麵同埋餃子，可能唔係好啱我口味啦。總之我就覺得好普通，都幾失望。我覺得香港好多餃子店都好食過佢啊。我哋已經幫大家試咗啦，所以大家唔使嚟。埋單咧係700 won，大約一人60蚊。今條片咧同大家一口氣介紹咗6間餐廳，除咗最後嘅西餐廳同埋明洞餃子之外咧，我覺得其他都值得一去。烤貝店咧直頭係我嘅大推啊！我覺得下次嚟首爾我都會再幫襯佢。另外咧，今個首爾 trip 咧我都拍咗一啲 views 同大家講一啲首爾旅行嘅 tips， 例如係點樣租地鐵站嘅 locker， 喺首爾嘅樂天百貨點樣寄 EMS， 點樣喺首爾站預辦登機等等。有興趣知多啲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